我哋而家睇一個裝修好嘅雅典居3房727尺海景。白色呢一點就係呢個觀音像，對面係白仙嶺郊野公園。睇返啦，廚房已經櫥櫃啊，所有嘅都換過晒。咁工作台面都足夠啊。再去睇下房，客廁有窗，主人房企缸，窗台就攞咗嚟做書台啦，同廳一樣係可以望到觀音像嘅。再睇一睇兩個細房間，細房間嘅景觀就爭少少，係啦，睇返另一個屋苑，不過方向呢就向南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